係正宗嘅大王牌啦。鏡頭前嘅靚仔靚女們，今日咧帶大家嚟到海岸城嘅觀塘咧食海鮮大餐啊！哇，食大餐我好興奮啊！佢呢度嘅海鮮咧種類多啦，而且價格優惠啦，仲有新鮮添啊！而且咧做法又多喎，千祈唔好錯過啊 ！Let's go！ 哇，海岸城呢度咧其實好大噶，咁我哋食完嘢咧仲可以喺度 shopping 噶喎，好正噶！快啲啦！睇下佢依家有咩活動？隨年嘅海蚌刺身啦，仲有烤生蠔8.3折啊！哦，呢個一定要嚟試下啦！俄羅斯松葉蟹5.5折咋，哇！差唔多，你睇下佢呢度，一隻大概係1.8到2斤左右啦，松葉蟹喎，計落嚟咧就係368蚊一隻。睇下，好多做法噶，仲有象拔蚵、刺身添，哇，有大有細嘅喎，五頭鮑28蚊一隻啫喎，仲有一個白灼海螺。仲有呢個龍騰四海生猛小青龍，呢個小青龍168蚊一隻。之前嚟食過一次，哇！呢個真係好正，一定要過嚟試下呢個。哇！你睇下，好大隻瀨尿蝦，長過我手指添。睇下呢個咧就係霸氣嘅澳洲紅龍。然後個人帶大家睇下我點嘅餸係咪好豐盛呢？等陣逐一介紹俾大家睇下有咩好食噶啦。呢一份呢就係羊肚菌花膠燉遼參啊！哇，打開蓋呢，呢啲香味都撲鼻而嚟啊！呢份湯嘅含金量，等陣要好好品嘗下啦。滿滿嘅呢個龍蝦肉啊，試試先。好彈牙，好有嚼勁啊。呢個豬手真係不得了，好入味。試一個呢個手工蝦餃，都係現包嘅，幾新鮮啊！一啖一隻。